好在今日天氣咁好啫。前面就係 JR 札幌站啊，咁中間有個星星，有個鐘咧睇到而家係朝頭早6點47分咁上下。咁早咁搞乜嘢呢？就係今次想去二世古啊。其中一個目的地就係由香港公司擁有嘅二世古花園度假村，同埋想現場睇一睇二世古嘅環境係點樣，睇下啲屋起成點，睇下適唔適合移居。咁雖然而家係5月啦，二世古係唔係 season 啦，冇咩特別嘢睇嘅。咁我之前有一段片係介紹過二世古嗰個發展歷史啊，即係點解突然之間係有咁多外國人，即係西洋，譬如歐洲人、美國人咁樣就去二世古度投資咁樣。今次係第一次去，我當然啦，介紹得嘅，我盡量都會去翻當地去睇清楚啦。咁之前係主要係以資料形式同大家介紹，咁今次實際去一去，今次就純粹搭 JR 普通火車啊，冇咩快速嗰啲噶啦。玩法就係由札幌一開波去到小津，跟住再轉函館線，逐個暫停懟到落去區之安括撐，再等27分鐘車啊，搭幾個站再去到二世古。咁呢個玩法去到10點噶啦。當然啦，趕時間嘅人就未必啱呢個玩法，我就中意搭火車同埋慢慢 hea 下。咁我大概會由10點零鐘到會踩單車周圍兜啦，兜到大概5點零，跟住就搭翻沿途同樣嘅火車翻嚟札幌，跟住之後嗰日咧就玩埋札幌一日，到晏晝咁上下咧就搭火車去新千歲機場，搭翻去關西空港，跟住慢慢又搭火車翻去京都屋企啦。哇！咁睇下有冇啲平飛啊？咁就揀呢個北海道內周遊。咁咧本來有呢個一日散步嘅，但係原來係淨係限星期6日同埋假期嘅。咁呢個係好大嘅2000幾yen，咁所以咧冇辦法啦，要淨係買呢個普通券，一日普通列車札幌開波，咁就揀二世古啦，揀 OK， 咁咧已經出咗嚟噶啦，咁就有2條啊，2000幾yen其實單程已經去到嘅，如果係平飛嘅話，但係冇辦法。咁我都係一定要來回翻嚟嘅啦，冇得揀，買埋先算。OK， 咁4000幾yen，跟住就找數就完嘅啦。OK， 咁就買咗札幌去到二世古4840yen。咁佢冇寫明中途唔可以落車嘅，咁應該區之安嗰度咧要停20分鐘嘅，咁可以喺區之安嗰度出去兜少少，都唔使驚。OK， 出發。咁而家去小津嘅車。05分開嘅就而家到站排晒隊啦，14分開嘅下一班。咁點解下一班咧會有人坐晒，即係唔會搭05分嗰班嘅咧？咁個答案就係好簡單啦，因為係有得坐，呢度係爆晒人嘅，係冇得坐噶啦。咁我就揀14分，因為我趕得切嘅。OK， 咁8點01分02分左右就嚟到呢個小津啦。咁喺5號月台度啦。咁下一站就係去區之安，原來就係隔離呢個月台零丁一架車仔06分就開啦，所以冇乜時間，所以好多嘢都要先喺札幌嗰度預備好晒先，即係去晒廁所先。咁區之安呢個好明顯佢就乜都冇噶啦，呢家嘢，我影埋張相咧就上車噶啦。終於到咗區之安啦！咁頭先差唔多嚟到站附近嗰陣時咧，已經見到羊蹄山。咁呢個站係好細嘅啫，就咁一眼睇晒，頂籠容納3卡車左右啦。咁而家就周圍行下睇下有咩，下一班車去二世古咧，就應該係20幾分鐘之後嘅。已經睇到羊蹄山啦呢度。咁我再睇下點樣分配時間。咁呢度咧，我上網睇就見到喺站裏邊咧就有得租單車500yen一日，但係好似得普通單車。普通嘅單車即係咩咧？即係冇電動嘅。冇電動咧就應該比較危乎啦，我覺得。二世古嗰度咧，我記得4個鐘頭就係2500 yen， 8個鐘頭就3500 yen， 就比較貴。不過嚟到呢啲地方，其實都喺個1000、2000 yen 都冇辦法噶啦，咁就係要豪出嚟噶啦。
咁我睇下我呢張飛可唔可以出場，再去睇下具體睇下點樣先。成個地方呢，即係唔同嘅 resort 啊，或者係滑雪場呢，就係分佈喺二世古站、比羅夫站同埋區之安站呢三個站，連埋呢三個站嗰度噶啦。咁區之安啦、二世古中間呢就係比羅夫，咁嗰啲 resort 啊、滑雪場喺度噶啦。咁所以其實等火車就等成個鐘先得一班。咁唯有喺中間踩單車，咁同埋啲嗰啲嘢咧唔會咁集中喺站隔離嘅，咁嗰個策略咧就係租咗個單車，係咁踩到走嗰陣時先搭翻火車，就唔好靠火車啦中間。咁我而家睇睇出邊係咩樣先。嗱，咁你我呢個行得咁慢咧，或者你可能 feel 到係趌下咧，咁其實就係因為我扭親隻腳，但係咧已經好翻好多啦。係前日扭親嘅，咁所以我都冇辦法啦，要咁樣去拍啊，去睇噶啦。OK， 我俾佢睇先。途中的も大丈夫ですか？係。好冇。OK， 佢就話中途可以出去嘅，咁所以我就出去啦。哦，區之安。咁下一班係50分，而家應該係23分左右啦，有27分，哇正！讓翠山哇，中間有個 Smart Hotel 啊，頂住啊，都唔使驚嘅。OK， 單車啊，爭以前嗰啲牌啊，你睇下佢由右邊寫翻去左邊嘅，咁區之安呢個咁嘅寫法好搞笑，我覺得。好，做單車喺邊度咧？仲有冇呢樣嘢咧？我去問一問先。其實而家已經係去到10點㗎啦，咁點解傾咗成半個鐘咁耐咧？咁除咗租單車之外咧，咁我問阿姐姐啊，阿觀光按內所嘅姐姐咧，佢係寫咗好多嘢俾我，我話咧想去呢度去嗰度，咁呢張係區之安附近嘅比較大啲嘅地圖啦 ，zoom in 咗地圖啦。咁另外咧有呢個係成個地區嘅地圖，佢就係用熒光筆咧係寫滿晒去邊個雪場就係邊條路。咁我陣間應該會影俾你睇嘅啦，咁我就把握時間。咁租單車係去到5點鐘嘅啫，而家10點仲有7個鐘頭，去唔晒都去3個左右啦。咁前面羊蹄山嗰個問晒嘅啦，嘢食去邊度啊？主要嘅雪場喺邊度啊？睇羊蹄山邊個點望過去會好睇啊？等等。OK， 咁我就出咗去出邊先，再即係見到有啲特別嘢咧，再同大家講下咧。而家離開區之安站，踩單車大概2分鐘至3分鐘左右啦，咁都係喺 JR 鐵道嗰條車軌附近嘅啫。咁呢度你已經睇到係住宅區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唔係貨有錢人嘅啦，可能只係普通呢度住嘅市民常住嘅屋咁樣啦。咁見到係斜頂，咁咧一間一間一格一格咧係好整齊，設計得好工整嘅。就算喺區之安站附近一啲好普通嘅住宅區已經係咁嘅形式㗎啦，咁啊係咯，前面個門口譬如有嘢遮住啊，就算落雪嗰陣時都可以唔使咁拗教啦。同埋嗰個底嗰度咧，你睇下個地基咧係起到咁高嘅，咁即係呢度咧落雪應該會落得好犀利㗎啦。就算係行咁少嘅路咧，你已經可以觀察到某程度上區之安呢個地區咧嗰個特色係點樣㗎啦。咁跟住咧就會再向前行啦，之後第一站咧會去花園嘅。咁我已經話咗俾個姐姐聽，我喺香港嚟㗎啦。咁樣佢話係啦，香港係收購咗花園滑雪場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我忍住又停低咗啦。其實踩單車都唔夠1分鐘。咁呢度有間學校，主要咧唔係睇學校啦，再影過嚟呢邊就成個羊蹄山啊喺呢度。哇！喺呢間學校應該小學啦。如果喺呢間學校讀書喎，太正啦！睇住羊蹄山，我再行過啲。大自然真係犀利，嚟咗日本咁多年，咁大自然都睇唔少啊！但係咁壯觀嘅，真係唔係成日一見。哇！如果富士山我諗都有相同嘅效果，不過富士山可能咧會隔遠啲咁樣啦。我再行遠啲先，再同大家講。如果唔係咁樣咧，一日都去唔到幾多個地方。如果喺區之安站嗰度想去花園滑雪場咧，咁呢度有個 T 字路口位啦，咁就係轉右。直踩過去就得啦。咁見到一個矮嘅雪山嘅呢邊，咁嗰度就係花園滑雪場啦。咁我就邁向花園滑雪場。我而家
就係10點12分啦。咁我有陣時停下，有陣時行下嘅。咁我睇下幾點鐘可以去到花園滑雪場。出翻嚟呢個路口，南11西1，見到日產呢間嘢，前面有山崗家嘅拉麵啦，好容易影啊。咁呢一邊咧，羊蹄山向住呢邊即係轉右啦，直踩過去就係去到比羅夫嗰邊，方向應該幾容易認。認住羊蹄山究竟喺邊一個方位，就大概估到係咩啦。我趁綠燈過埋去，我又踩咗一陣咧，又停低啦。咁我發覺應該唔夠時間慢慢坐低食嘢啦。咁我嚟呢間 Eon 啊 Max Value 呢一間嚟買嘢食，我買飯團啊之類嘅啫，同埋買杯茶啫，好簡單。我又俾個半價 label 吸引住啦，258 yen 嘅 Starbucks 嘅呢個 Espresso 半價，咁我已經揀咗喺手頭上啦。喂，好搞笑啊！呢度有呢個我鐵家都試過 Yakisoba 鹽味嘅輕強炒麵啊，100 yen 嘅，有細烏冬咁得意嘅，有啲興趣。喂，soba 要200 yen 啊，反而我哋而家手頭上有呢個同埋。即係頭先 Espresso 同埋魚呢個又係20% off， 好吸引啊！當然有呢啲咁嘅減價紙之後，呢個係奶黃嚟 custard 咁樣啊，輕強啲唔使冰唔使剩嘅，咁我要個 soba 200 yen 啦，即係216，再炒麵啊，炒麵或者烏冬炒麵啦，100 yen 咁平，試下啦。我諗去到中途應該比羅夫嗰度會正㗎啦。呢個好得意啊！呢個係酒嚟嘅，係叫做蘋果嘅面珠燈，應該碌哭鼻178 yen。好，買完幾分鐘嘅事嚟嘅啫。買咗啲咩咧？戰利品就係頭先 show 過俾你睇噶啦 ，Starbucks 嘅咖啡啦，其實唔知幾時飲啊。跟住又係呢個魚 Taiyaki 嘅甜品啦。另外呢個 Yakisoba。炒麵，但係冇叮我覺得呢啲係唔使叮都掉得嘅。跟住 last 就係哇，我拎咗出嚟好煩啊，覺得。跟住就係呢個蕎麥麵200 yen，有晒汁噶啦。咁呢度咧又係好好人。咁我入緊嗰陣時，咁我周圍睄啦。咁當然我就係睄咩咧？就係睄呢個筷子啦。我未入緊嘢嘅啫，睄緊。咁我入埋晒，咁我先諗住去攞啦。咁咧當我入緊嗰陣時未入完咧，佢話呢度有個收銀嗰度有筷子啊。佢話俾我聽啦。咁都係好人，即係佢主動咯，唔使等我去問佢嗰陣時，佢先話俾我聽。咁呢度又係同富良野嗰個超市一樣啦，都係主動咁樣去幫助。咁我咁樣見到咧，已經係知道我第一次嚟啦。買晒啦 OK，咁即係呢件事係完咗啦。咁我買呢啲咧，即係好 hea 呢啲嘢食咧，好似大學生全國遊咁樣咧，即係日本嗰陣時咧，嗰啲大學生咧，咁去旅行咧就會好平咁樣買一餐。咁我咧就係中意呢啲，就比去嗰啲餐廳坐定定食咧，我覺得係更加有 feel。譬如我一陣間去到比羅夫，我喺條大橋嗰度，或者附近有公園嘅，咁我就坐喺度嚼㗎啦。咁我覺得好過靜靜地坐喺鋪頭度食。好，出發20零分鐘就到嘅咧，1點鐘之前應該到。又嚟變態靚景嘅時間。頭先間超級市場咧就係呢度右手邊呢度啦 ，Max Value 紅紅地色嗰度。咁我望翻過嚟呢邊。就係 Annapurna 啦，個滑雪個山下面呢度條河，中間呢度咧類似公園定係乜嘢咧？咁日本咧叫 Kasenji 啦，河川敷啦，即係漢字嚟講。咁有人喺度彈狗，係西人嚟嘅，係下游咁樣流落去啦呢度。另外望翻嚟呢邊羊蹄山，變態呢個景，唔好諗啊！住區之安啦，大家退休之後想有一個休閒嘅生活，呢度是但有嗰個位，咁我就好隨便咁樣停喺度。我想俾你睇下呢度附近嗰啲民居係點樣嘅。呢一間呢，變態最出呢一間，佢嘅景係咩呢？望翻轉頭，羊蹄山，咁佢嗰個角度梗係靚過我呢度啦，唔係咩貴地嚟添啊，可能。正面呢一間呢就舊啲，應該40年度啦，佢門都冇閂啦已經。即係呢度嗰啲生活呢就係即係唔使閂門啦。咁前面呢個好明顯係新淨啲嘅啦。咁佢前面有晒呢啲咁嘅 marquee，即係柴啊，中文。
咁再行前，佢又打斜嚟起嘅。咁呢度似係嗰啲農家嘅停車場啊，但係唔見有公司招牌，咁我唔知佢係邊間啦。咁再入呢個佢得一架車，可能係普通嘅住宅嚟嘅啫，冇特別。咁呢度又係有柴。咁大概可以估到佢呢度生活係點樣啦。即係除咗係有火水或者係有燈油嚟做暖氣之外呢，咁佢會燒柴嚟嘅，咁都可以估到佢呢度有幾棟啦。但係佢嗰個地基呢，唔係咁高嘅啫，都係同富良野睇嗰啲差唔多，即係大概去到膝頭至到大髀咁上下嘅。咁上去個大門嗰度呢，要上幾級。咁當然啦，睇嗰陣時覺得幾靚喎，上幾級，咁個門口高啲，唔使同個地面水平平排咁樣，可能會覺得呢個設計幾好啊。都上咗年紀嗰陣時，可能行動唔係咁方便啦，即係上樓梯已經唔方便啦。第一，要落樓梯都唔方便啦。咁第二就係譬如有陣時可能輪椅啦去到，咁每一次出入門口呢，都有個斜路，即係可能要改裝變咗斜路啦。變咗斜路之後呢，咁樣就每一次出門口或者入門口咧，都有一個門檻喺度咧，即係棘住，唔想出去出邊，咁會影響之後嘅生活嘅，即係可能會成日漚喺屋企啊。呢個要考慮一下。咁我覺得唔係大問題咯，到時改裝咪得咯。咁呢度啲人都係咁樣住，只係一個考慮嘅因素咯，唔係一啲致命傷嚟嘅。咁呢度住宅區啦，兜咗一段咁樣睇，頭先有個阿伯係坐喺個門口嗰度唞緊氣。咁就翻去，估唔到我都行咗大概100米咁上下，咁行翻出去，咁我就再去比羅夫。其實行唔到幾多步㗎咋，行下又停下，行下停下咁樣，咁可能1/3嘅咋，即係我話25分鐘左右嘅路程呢，我可能行咗8分鐘左右。咁我覺得應該3個滑雪場呢，就係今次嘅極限啦，因為我仲要翻去還車，得佢5點。我話6點鐘有車翻去札幌，我踩到6點我就 OK 噶啦。跟住個姐姐咧，即係話我呢度收5點㗎咁樣，你5點要還車咁樣。OK， 可能佢哋而家驚緊，擔心我咧係咪準時5點之前咧可以翻到去，繼續去比羅夫。唔好意思，我再停一停。咁轉咗入嚟呢個位呢，其實呢一個山呢，就係應該係滑雪場嗰個山啦。沿住呢條路去呢，應該會去到花園噶。但係睇下個高低差咁犀利呢，咁我諗應該幾辛苦。好彩有電動啫，應該可以頂得順嘅。都爬到咁上下一半左右啦，離花園滑雪場一半咁上下啦。羊蹄山咁影呢啲呢，就係俾你知道而家我個位置喺邊度啦。咁前面就我停低嘅原因之一啦。Odin Hills Hanazono Niseko， 咁呢度好明顯咧，已經係一個 resort 嚟噶。Phase 2 launched 啦，已經係啲樹遮住咗啦。再入去就睇到啦 Bistro 咁大個窗，北海道同人講呢度樓點，見到咁大窗嘅話，一定會講點解咁大個窗，因為好簡單，冬天落雪。好凍，如果咁大窗嘅話呢，隔熱度好差啦，散晒熱嘅話，咁就好凍。咁如果佢咁樣設計得嘅話呢，即係佢諗過度過啦，咁大窗都 OK 嘅。因為之前有推出影片介紹日本一戶建嘅隔熱同埋高氣密技術，所以就知道如果喺北海道起樓，要安一個好大嘅窗，就要留意啲咩，同埋技術嘅難處。希望中意睇最新日本影片嘅觀眾可以課金俾我，幫助我可以拍更多更好嘅影片。咁呢啲又係億聲噶啦，即係幾億 yen 咁樣啦，最平咯。而家個 feel 似冇人啦。翻返去區之安呢，如果揸車我諗都係10分鐘左右嘅事嚟嘅啫，唔係大問題。不過我而家周圍好多蟲嬲住，我講緊嘢嗰陣時好驚佢哋走入個口裏邊。唔好意思，我吹佢先，唔好意思，我吹諗住吹咗啲蟲，再踩上去呢，大概10分鐘啊，地圖話俾你聽10分鐘，咁睇下得唔得啦。下一集就會到達二世古花園度假村，睇睇究竟呢個由香港資本興建嘅度假村起得靚唔靚，同埋會有啲咩設施。